Hello， 大家好啊！今次咧就拍一条 hea 少少嘅影片啦，同埋咧都想通知大家一样嘅事情咧，就系睇下呢个先啊。咁呢一个咧就系我最近一个月前开嘅副 account 啦。咁大家可以见到咧就系呢一个 backup 佬。咁旧时以往咧，我嘅 channel 咧其实都有分主 channel 啦，同埋副 channel 嘅。咁然之后呢度咧讲下咧主频道同埋副频道咧分别对应会上传一啲乜嘢嘅影片咧。咁大家如果依家睇紧我呢条片嘅 channel 咧，其实主要咧都系拍例如 Pokemon 啊、一啲游戏影片、一啲生活类型嘅影片啦。咁而呢个副 channel 咧，咁就顾名思义呢个 backup 佬啦，咁就系想咧备份翻一啲过往嘅一啲直播嘅片段。又或者是我录影的片段的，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些片其实在这个主 channel 都见过的，就是这个深金的金蟬柱學或者这个 Pokemon 的铺头，这个我的主 channel 都有的。但是这些就是我没有经过剪接的一些影片，我就整条抌上来的。有些人呢可能想听一些原汁原味的影片呢，可能呢大家可以在这里看一看，大家有兴趣呢可以订阅的。还有呢，其实这个副 channel 呢主要啦，其實都係想做翻一個增加多一個曝光嘅機率啦，因為依家咧基本上咧淨係得呢個 YouTube 嘅搜索啦，或者一啲嘅推薦嘅功能啦。咁如果可以整多個 channel 啦，然之後上傳喺 YouTube 咧，咁我覺得曝光率應該會加多少少啦，雖然唔係好多啊，因為始終呢啲片咧冇經過剪接底下咧，我相信大家未必話真係會好想睇嘅，係未必話真係好想睇啦。就算係靠我不斷係咁一個鐘頭、兩個鐘頭係咁不斷係咁開麥講嘢，咁我諗大家都未必話真係好大程度就會睇曬啦。咁不過咧，我都會係照咁樣做啦，係啦，咁啊當係增加多一個嘅曝光嘅機率啦。然之後同埋其實我好耐都冇 update 嘅啦，你見到我好耐都冇 update 啦，所以咧我之後會再 update 多啲嘅，係啦，咁啊通知翻大家一個事情啦。同埋咧，其實我依家開始翻咧，就係咧，我想咧每一日都會出到一條片啦。咁譬如我如果有一日出唔到一條片嘅話咧，我可能會喺第二日咧再去補翻一條影片啦。即係可能今日冇出片嘅，但係可能聽日咧我會出翻兩條片啦。係啦，嚟到做翻一個假嘅一日一片啦。OK， 咁今次呢條影片咧通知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 follow 翻我呢個 channel 啦。咁之後咧我有一啲唔想剪嘅片咧，一啲垃圾片咧，我可能都會抌曬上去嘅。OK， 咁啊感謝大家收睇，我再見。